哈！今日我哋開一場，咁而家咧就去好多人都去過嘅九記嗰度試一試呢個清湯腩。嗱，依家啲人唔排九記噶啦，個個啦都喺對面排呢個企口通。依家係中午1點鐘啊，佢應該係俾人拍過1-2次就爆咗咯。有辣椒沒有？辣椒就有。只有這種。哎，對對對。可唔可以偷你一啖？而且加一個牛腩可以嗎？偷啖開。啊。你小心啊！勁炸！好啦，啱啱食完啦，係甜到飛起咯。係啊，我講第你第一啖你睇下，好甜，超甜，係咯，好鮮甜。我琴日食嗰個啊清淡，真係淡到飛起。不過都有雞粉嘅，佢話冇味精，不過肯定係有落雞粉嘅。好啦，咁而家食完啦，咁依家就翻屋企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翻到屋企啦。今日啦就做呢個清湯腩。咁我呢度有啲坑腩同埋崩沙腩嘅。嗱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啦。咁依家啦，首先啦就將佢哋啦清乾淨先嘅，全部都係新鮮牛腩啊。做清湯腩啦，都係用翻呢個新鮮牛腩，啲毛啊嗰啲啊拆走佢啊就得噶啦。然後啦，我哋就要攞去飛水噶啦。我諗呢個清湯腩啦，你哋都等咗好耐，其實唔係好難整。我做法就會比較簡單。咁而家啦，啲牛腩啦洗乾淨，飛水浸過晒啲牛腩佢。好啦，咁而家啦開中火，啲水一滾啦就可以即時攞出嚟噶啦，就唔好飛太耐啦，唔係一間就啲味啦就會淡晒噶啦。咁另外啦就加少少料酒落去。咁我呢度咧就一共咧係有3斤嘅崩沙腩同埋坑腩㗎，放2片薑落去得㗎啦。咁果皮啦就大概10克到嘅，土果啦我就有3粒，沙薑啦就大概20克，白胡椒粒啦都係20克到嘅，桂皮啦都有啦，大概4克到，而甘草啦就有10克嘅。咁呢啲咧就係一間我哋會用嘅香料。咁呢個果皮啦我先攞出嚟浸一浸水先，浸軟咗佢先，然後將嗰啲果嗰啲囊啦就刮走佢，咁其他啲香料啦，咁我一間咧就會用啲水啦沖一沖佢嘅。咁我呢度啦就有啦大概1.8公斤嘅牛腩嘅，咁我用嘅水啦就大概係4.5公斤嘅，咁我呢度咧都煲定啲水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啲牛腩啦就開始滾啦，咁我咧就攞佢出嚟噶啦準備。咁我而家咧就將啲牛腩啦洗乾淨先，沖走嗰啲血水佢。輕輕咁樣將表面嗰啲血水啊、血跡啊沖走就得㗎啦。嗱，咁啲肥肉啦我就冇去走嘅，我由得佢嘅。啲啱啱唔中意食嘅話啦，我先至啦整走佢。你呢啲都係味嚟㗎嘛，唔好 trim 走佢，煮埋佢嘅一齊。咁如果啦大家想個湯啦甜啲啦，你可以考慮啦加啲洋葱落去嘅。所以呢啲香料啦就擺喺個袋度先，然後咧就攞啲水沖一沖佢，沖走嗰啲塵。煲滾咗之後啦，我就會閂翻啦，做文火，我就唔會冚蓋㗎啦。一冚蓋啦，佢好容易啦就會水滾嘅。一滾啦，你煮嗰個牛腩啦、個清湯腩啦、個湯底啦就會變咗濁咗或者比較白嘅。咁依家啦，我就先將呢啲香料啦放埋入去先。一滾咗之後啦，我就會閂翻細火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啦啲水煲滾啦，咁我就將個火閂翻中細火，等佢有少少卜卜卜咁樣就得㗎啦。將啲牛腩放入去，而家又開始計時，牛腩啦就煮50分鐘。因為你呢嚿牛腩我真係鬧死你，我入去。咁如果你個牛腩唔聽話啦，猛咁浮上嚟啦，你加多個碗落去啦，擲住佢。記得俾佢咁樣微微滾就得㗎啦。如果有啲浮沫啊、血水嗰啲啦，飛走佢咯。咁而家啦就到個白蘿蔔。去皮，去深啲。好啦，蘿蔔去完皮啦，就切開佢。你要滾刀切又得，點切都得。我中意細嚿啲，一口一嚿咁樣。啲水啱啱蓋過晒啲蘿蔔，唔夠甜，就加啲糖，加2茶匙啦。我呢度煲滾咗之後，煲佢3分鐘到，然後啦就冚蓋焗佢20到30分鐘。糖芹、芫茜、青葱同埋炸蒜。
咁呢個就係最後啦，個牛腩蘿蔔啦做好咗之後啦，就灑上去啦，上面用嘅。唔中意邊樣啦，就唔好落邊樣。咁啲芹菜就會切細粒啲嘅，咁就唔會落咁多，因為佢個味咧比較長。嗱，最後就芫茜，有冇人唔中意芫茜？我好中意芫茜。羹布啦，呢啲啊，切細粒啲。切咗之後啦，將啲葱啦、芹菜啦撈勻你就得噶啦。咁呢度咧我就有50克嘅冰糖、20克嘅鹽、10克嘅雞粉同埋5克嘅味精喺入邊嘅。唔中意味精或者雞粉就唔好用，淨係落鹽就得噶啦。我將啲冰糖啦放埋入去啦。好，咁而家啦，我就將啲調味料放埋落去。好啦，咁而家啲坑腩同埋崩沙腩啦就煮咗啦，有40分鐘啦。咁依家啦，我就將個火啦熄咗佢先，然後冚蓋焗佢40分鐘，總共係1個半鐘。咁蘿蔔啦煮滾咗3分鐘之後，我就熄火冚蓋就焗咗半個鐘。咁依家啦就可以將啦啲蘿蔔啲水啦倒走佢先嘅。如果你夾硬煲啦，佢只會啦喺外面嗰度啦就會變到好腍。不過入邊咧就反而啦就仲會實心啲嘅，所以點解啦？煲滾咗之後啦，我要冚蓋啦，焗佢啦20到30分鐘啦，就係要啲熱力慢慢滲透去蘿蔔嘅中心入邊，等成個蘿蔔啦都會熟透咗。咁如果你而家一睇啦，基本上入邊啦都透晒㗎啦。我攞一嚿出嚟，呢度嗱入邊都熟晒啦，亦都有咬口嘅。睇下佢 ，coffee 啊 ，coffee。去街咯，係去街你先應我，沖涼咯，唔沖啊，講笑咋，講笑咋，食蚊蚊咯，你咧咩都唔中意，最中意係沖涼，你又滾，好啦，咁啊而家啦啲牛腩啦就差唔多焗咗啱嘅時間噶啦，我而家試下先。咁你睇下啲牛腩熟唔熟咧？你攞支筷子咧多篤佢啦，就 O K 噶啦，唔使煮到佢爛晒咁樣。中火度煮多佢5分鐘就 O K 噶啦，加翻熱佢，係嘛？好清嘅，係嘛？咁啲滷水包啦，唔使即刻抌㗎。你啦，如果話嚟緊啦，依排啦再煮啦，都可以再用嘅。牛腩邊個唔中意食？湯麵、牛腩麵呢啲係嘛？邊個會拒絕咧？哇哈！好啦，就咁樣啦。我咁而家啲水煲滾啦，我將個麵餅抌入去，鬆開咗啦就 OK 噶啦，咁就得噶啦。倒入牛腩清湯。一碗大家期待已久嘅清湯牛腩麵啦，就做好啦！呢個清湯牛腩得唔得啊？正啊正啊正啊正！真係正！俾你舐到未啊？舐完啦，跟住就冇得食。冇啦，冇啦，喺邊啊？好啦，俾一嚿你啊，唔準食多。今期啦，呢個清湯腩 video 啦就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。記得點個 like 俾我，支持一下 support 下。咁如果大家想做好似九記個咖喱牛腩麵啦，咁大家啦記得啦就參考我呢個咖喱牛腩嗰個 recipe。咁啦就唔好落呢個椰奶落去啦，同埋唔需要落薯仔。拜拜。